對聯啊！嗱，喺我哋呢度咧有咁樣嘅一個風俗，收進宅要請飲嘅，新屋3朝亦都要請飲噶，新屋滿月亦要請飲，收對聯咧亦要請飲，邀請大家見證我哋一年落嚟啊平安順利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嚟咗好多親朋戚友啊，嗱，帶大家去睇睇，雖然唔係大擺啊，小擺。Hello，歡迎大家。係，仲有2位咧係我哋嘅粉絲啊，專登邀請過嚟嘅。嗱，不出意外，我又係今年第一批回村過年嘅年輕人，係咪？啊，你係咪啊？係啊。會唔會？係啊。嗱，老表。第2批。你地區需要人士係咪？你哋放假未啊？嗱，今日咧嚟咗特別多客人，嗱，好彩咧，之前咧我翻嚟嘅時候帶咗呢個一次性杯啊，真係招呼客人特別方便啦。難睇，佢咧一包入邊咧佢有100個裝，而且每一個啊佢都係170毫升噶，啱啱裝出嚟嘅開水都可以直接用佢噶，佢內高溫防滲漏嘅，而且咧我哋呢隻係100%食品級純原料，內高溫防滲漏，嗱，一包100個裝。超市依家賣到10幾蚊，而且咧快遞準備停運啦，超市仲會升價，我哋去工廠直接批發嘅。嗱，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，一共到手500個杯，只需要22蚊9。如果你哋屋企人過年啊，準備要招呼客人嘅，快啲入手啦，方便人哋又可以方便自己。嗱，咁接落嚟咧呢段時間咧，我哋都會留喺鄉下，大家如果有時間咧，可以過嚟搵我哋玩，到時帶你哋去睇我哋嘅容大公路，睇日出睇日落，感受下呢啲大自然嘅奇妙。再叫埋我老豆劏埋隻雞，磨埋豆腐嘴，用我哋家鄉最高禮儀去招呼大家。唔講啦，食飯啦！